Miss 大家好，嚟到嘅叉燒快噏時間啦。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啦。咁就近日啦，呢一個嘅頭文字 D 頭 D 嘅呢一個嘅續集 MF Ghost 咧，佢就新一季開播咗啦。咁就點解突然間講起呢樣嘢咧？因為就係嗰陣時我係睇緊呢一個嘅 MF Ghost 嘅時候啦，跟住佢第一集哇！我哋又見到我哋嘅呢一個嘅拓海嘅 AE86啦，又見到我哋呢一個開始佢又開播呢一個嘅 Wish 我知呢個哇 BGM 然後我又望一望我呢一個屋企嘅一個房間，即係一個嘅角落位啦，然後又望一望，咁就發現原來有一樣嘢嚟咗，都咪一段時間就係完全就冇開箱，亦都冇去同大家分享咁嘅樣啦。咁就諗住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嘅，咁咩嚟嘅咧？就係呢個。就係呢一個嘅由 Tomica 出嘅佢呢一個叫做咩啊 ？Tomica 一個 Unlimited 嘅呢一個比較叫做高階少少嘅系列啦。咁佢就總共係出咗呢一個嘅 AE86，我哋嘅拓海 AE86嘅呢個第一卷漫畫第一卷嘅呢個版本啦，同埋我哋呢個嘅川藤原豆腐店。哇！即係大家有睇投資就一定知道呢一個嘅我哋拓海佢間屋啦。Tomica 幾時而家係連即係？唔止車仔啦，佢之前仲出咗例如話啲乜嘢嗰啲叫做類似人哋啲汽車嗰啲 showroom 咁嘅樣嘅一啲嘅台啦，咁佢而家咧就直情連我哋呢一個嘅漫畫呢個啲地方啊咁啲佢都開始出咁嘅樣嘅，咁我哋而家就首先出咗呢一個嘅頭啲嘅藤原豆腐店，咁就嘛今日咧就諗住同你分享呢兩樣俾大家睇咁嘅樣嘅。咁就話開箱之前啦，咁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嘅，可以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 ，Go！係咁打開之後啦，咁入邊就我哋有嘅我哋嘅 AE86同埋我哋嘅藤原豆腐店。咁首先啦，我哋可以睇一睇我哋嘅 AE86先啦。咁哇，咁我哋首先會有我哋嘅呢一個嘅透明盒啦。咁呢個透明盒就係佢本身成 set 嘢會有包埋呢一個透明盒喺度嘅。咁透明盒上面亦都會有呢個 Tomica 標誌啦。咁我哋打開呢個透明盒之後咧，咁就會有我哋呢一個嘅 AE86啦，佢嘅呢一個嘅操縱盤呢一個嘅叫做軚盤嗰個位嘅。咁我哋個 AE86個軚盤係可以喐嘅。咁隔離亦都會有你呢一個嗰個嘛，大家都知道嘅拓海嘅嗰杯水啦。咁啱啱咧，例如話呢啲嘅 handbrake 啊，呢一個嘅波啊，然後佢呢一個嘅叫做軚盤各方面咧，都係自己砌上去咁嘅樣嘅。咁佢亦都會咧係 handbrake 同埋呢一杯水咧，其實佢會仲有一 set 喺度咁嘅樣啦。咁就我唔知係可能大家預防佢，即係佢可能預防大家唔見嘅時候，就可能仲可以有一個後備咁嘅樣咯。咁就會有你呢一個嘅藤原豆腐店嘅呢一個嘅初代 AE86啦，呢一個嘅第一卷嘅時候最初版嘅時候嘅 AE86嘅，仲係白色頭冚嘅時候啦。咁佢呢一盞彈燈咧，佢喺呢一個後邊佢會有一個嘅操縱桿嘅，呢個操縱桿一拉咧就可以將佢呢個嘅燈咧拉翻出嚟咁嘅樣嘅。咁咧佢亦都會有一個嘅類似人哋黑人牌咁嘅樣啦，就會有我哋呢一個嘅拓海啦。咁今次其實整體嚟講，佢個嘅造型各方面都唔差啦。咁呢一個嘅 AE86啦，咁都係一如既往啦。Tomica 都係話果然係做車仔㗎啦。咁佢就其實整體一啲嘅細節各方面都做得唔錯嘅，而且今次都係一個叫做比較高階少少嘅系列啦。不過佢就冇做嗰個嘅叫做車牌嘅，今次車牌就完全係一個白牌咁嘅樣嚟嘅。咁然後就到我睇翻我哋呢一個嘅操縱盤啦。其實操縱盤今次整體嚟講，佢一啲嘅簡單嘅細節係有做到出嚟嘅，例如話佢呢一個中間呢啲收音機各方面，佢呢一啲嘅細節嗰啲顏色各方面啊、冷氣嗰啲，佢都有做到出嚟嘅。佢就算係大家唔知點望唔望到，其實佢後入邊嗰個嘅即係嗰個車速啊、個錶嗰度，其實佢都有做到出嚟嘅。就我哋呢一個嘅 AE86第一卷嘅呢一個版本就係咁嘅樣嘅。
咁然後我哋亦都可以睇我哋呢一個嘅先，我哋呢一個藤原豆腐店啦，哇！即係我估唔到佢竟然會係叫做出呢一個藤原豆腐店咁嘅樣咯。咁老實講，佢即係出得呢樣嘢，我都會就可以期待下佢之後其實即係例如話佢出其他一啲嘅叫做場景，可能會都有機會去諗下咯。我唔知佢如果可以嘅，我覺得佢尤其是佢出咗呢一個咧，佢呢一個係個馬路嗰條賽道嗰個位咧，即係有機會，我覺得佢可以之後出下，例如話就係嗰啲秋名山嗰啲賽道啊，嗰啲咁出嚟咧，咁都應該會幾得意嘅一個嘅玩法嚟嘅，咁就唔知佢之後會點發展啦。咁佢首先會有出呢一個一睇就知係可以拼裝一個嘅叫做馬路嘅軌道咯。不過我覺得一點我有少少就係有少少不滿，就係佢呢一嚿嘢咧，咁一嚟大家可以望到其實佢扣出嚟咧，中間係仲見到一啲空位啦。二嚟佢係冇一個嘅連接係可以直接連接入呢一個嘅叫做藤原豆腐店度嘅，佢就始終係其實係兩樣完全分開嘅一樣嘢嚟嘅。甚至我哋其實而家都可以剝開佢，然後就直接睇呢樣嘢都 OK， 直接睇呢個豆腐店都即係唔會有大一個影響咁嘅樣嘅。咁我哋可以望到其實整體個豆腐店就係可能始終 Tomica 都唔算話叫做做開呢一類型嘅玩具啦，所以其實出嚟嗰個同埋佢本身個價錢都唔算話好貴，所以出嚟個品質就有翻即係佢有還原到大部分嘅嘢咯。但係你話例如話你想係追求一啲叫做塗裝性嘅質感啊，或者一啲即係比較再細緻少少嘅嘢，其實就唔會有咯。咁大家其實就望到就係出嚟個效果都係一個好迷你模型或者一個好玩具一個感覺嚟嘅。就算我哋嘅文態都係冇固定啦，都譯出係冇上色冇任何嘅上色嘅。我哋呢個文態嘅係一個齋灰色一個文態啦。呢一個嘅河海老豆啦，然後就係我哋呢一棟嘅成棟嘅藤原豆腐店啦。咁呢個藤原豆腐店咧，佢就係用咗3粒嘅3A 電嘅。咁呢個有咩用咧？咁其實佢就係當佢去着嘅時候啦，咁佢就可以就可以呢度大家可以暗翻少少咧，咁就可能會睇得清楚啲嘅，就會望到啦。其實呢度係着咗燈嘅，咁佢呢一度其實就係佢會還原翻呢一個嘅佢其實有寫就係呢一個第21話嘅呢一個 GTR 弱點嘅時候，藤原就係呢個同佢老豆啦喺度傾偈嘅時候嘅一個幕嚟嘅，咁就呢一度啦，打電話嘅一個嘅畫面嚟嘅，可能閂翻暗少少，大家會見得再清楚啲，就係咁嘅樣啦。咁然後佢如果係再開另一個咧，就係會再見到埋呢一個嘅拓海呢一個間房啦，佢都係會着光嘅。咁呢一個就係亦係佢都有寫翻啦，就係呢一個第唔知幾多179話嘅時候啦，就係呢一個嘅聖誕節嘅嗰陣時嘅一個嘅畫面嚟嘅。咁呢一個就係拓海間房啦，我哋就會望到聖誕樹喺度咁嘅樣嘅。咁個主要嘅玩法就真係得咁多咯，然後就係跟住就係睇你去將呢一個86啊，或者你買埋文泰嗰架車咧，然後放埋上去咁嘅樣嘅。咁今次就會係我哋嘅藤原豆腐店。咁就大概呢一個嘅今次呢個頭啲嘅分享就係咁嘅樣嘅。咁我去做一個少少一個嘅評分啦。係，咁我哋去最後啦，咁做一個少少一個評分嘅。咁我哋可以先睇一睇呢個 A86啦，呢一個第一卷 version 嘅。咁我自己大概評分就係咁嘅樣嘅。咁造型嚟講，今次就會俾呢一個嘅7分啦。咁就真係其實我覺得係整體造型都做得唔差嘅，尤其是即係唔係講架車仔啦，個車仔當然係做得都唔錯啦。咁佢嗰個嘅今次其實主要 gimmick 就係比較車仔就會係嗰個嘅操縱盤啦，同埋嗰個嘅整體一個嘅地台各方面咁嘅嘢嘅。咁佢今次個例如話個拓海塊牌嗰個質感各方面都做得唔錯啦。然後佢個操縱盤咧，佢亦都會真係有基本上係還原翻嗰啲嘅整體即係嗰個車嘅嗰個操縱盤啲嘢個造型出嚟嘅，同埋嗰杯水各方面都係還原到出嚟。咁嗰一刻我覺得係整得幾唔錯嘅，而且佢杯水亦都唔係話尤其是我真係覺得佢杯水個質感係佢又特登去做到咯，至少叫做即係唔好話可能做得特別靚或者咩，但係佢唔係話就咁可能一
杯嘢，然後一片藍色咁就咁 set 入去就唔係咁咯。你見到有個水嗰個嘅有少少水個印喺度咁嘅樣嘅，咁我覺得一定係做得幾唔錯嘅。咁喺塗裝上面咧，我自己係會俾6.5分嘅。6.5分就真係基本塗裝咯，做出嚟個感覺就唔差咁嘅樣咯。就我自己可能就會希望翻佢，始終其實大家都知車各方面即係個操縱盤各方面，其實就佢啲色就會比較寡翻少少咯，就可能即係唔好話有冇陰影，佢即係舊化陰影各方面就基本上冇喺度嘅。咁我杯水佢個就有啲咁多一個嘅漸進式咁嘅樣咯。咁我自己就會俾6.5分嘅。咁可換度就今次係完全無視啦。咁 CP 值嚟講啦，咁今次佢就定咗一個係砌個5100嗰個價位嚟嘅。老實講，以 Tomica 嚟講，當然其實都算偏貴。咁就個人覺得係幾得意咯，就一嚟情懷加分，同埋就真係整體嗰個 idea 我覺得係幾特別嘅。咁就我自己會係俾6分咁嘅樣咯。咁就我哋可以再睇下第二個就係呢一個嘅我哋嘅豆腐店啦。咁豆腐店嚟講，我自己嘅評分就係大概係咁嘅樣嘅。咁造型嚟講咧，就整體嚟講，佢有還原到嗰個叫做豆腐店個造型出嚟嘅，但係就真係整體嗰個感覺就會係比較好玩具咯。無論係講佢係即係佢有啲嘢又俾你，例如話好似呢啲嘅馬路啊啲樹佢又俾你，但係個質感就真係比較差咗少少。我自己覺得係就好玩具感覺就比較重咯。所以我自己嚟講造型會俾6分啦。咁塗裝亦都係一樣，個感覺就係比較齋咯，乜嘢都冇舊化冇色冇陰影冇色啦，所以我自己都係會俾5.5分嘅。咁可換度嚟講啦，佢今次咧佢呢一個就叫做有呢一個燈，然後去還原，即係你可以其實我想講係有，但係其實可能你10年都唔會畫一次咁嘅樣咯，就係你去着嗰個嘅燈，然後就話還原到呢一個嘅嗰一幕咁嘅樣，咁就佢係有嘅喺度嘅。不過佢俾呢樣嘢嚟講，佢更加大嘅可換性就話係因為佢會係真係好少可會出呢一個嘅藤原豆腐店嘅成個一個嘅叫做場景模型啦。咁咧，佢主要嘅玩法係你可以配搭翻頭啲其他車嚟玩咯。咁我覺得呢一定係幾得意，尤其是其實頭啲車仔其實就真係出得好多啦。就算係啱啱嗰架，其實你所以啱啱其實我都話其實個第一卷嗰個 version 其實個重點都唔係個車仔，因為齋計 A86其實已經係出得好多，佢今次個賣點就真係佢個 gimmick就會係嗰個嘅個方向盤嗰邊咁嘅樣咯。咁佢今次我自己覺得佢呢一個嘅藤原豆腐店嚟講，無論講 idea 同 gimmick 嚟講係幾得意嘅，咁就我自己會係俾呢一個嘅6.5分可換度啦。咁 CP 值嚟講都係其實主要就話係俾佢個可換度，所以我都會俾6.5分嘅。咁價錢嚟講其實就都會係一個嘅5000零 yen 嘅價錢啦。呢一個價錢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去玩一啲嘅場景模型或者一啲 N 規啊或者乜嘢，其實真係你正式嚟講喺玩場景模型啲建築物都係唔平嘅咯。就算我以前真係買嗰啲，例如話嗰陣時係買啲攞嚟影相用嘅即係殘嘅一啲叫建築物啦，咁都講緊係3-4千 yen 咁嘅。佢今次咁就成個叫做有燈有聲咁嘅話，我覺得係幾得意，再加埋個 idea 各方面嚟講，我自己都係覺得係呢個價錢嚟講唔算話好貴，咁就可以 CP 值我都係會俾6.5分咁嘅樣嘅。咁就大概呢一個嘅評分就係咁嘅樣啦。咁就唔知大家今次對呢一個嘅Tomica 啦，呢個今次嘅頭啲呢兩隻會有啲咩嘅感想啦？咁有啲咩感想都可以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嘅。咁今日翻嚟呢度差唔多啦，咁就希望大家係點讚同 follow 啦。咁就 see you next time，拜拜。